各位弟兄姊妹，我想話俾你聽，福同禍嘅界定絕對唔係出喺人嘅口裏邊，唔係話你話福就福，禍就禍，亦都唔係你同我可以用咩方法可以賺取到呢啲嘅福分。但係我好確信，喺我咁多年喺我一路嘅服侍神、認識神嘅生活裏嘅生命裏邊，我知道福同禍係完全嚟自我點樣去認識同埋我跟隨神嘅說話去生活。因為聖經講得好清楚，呢一個就係一定有蒙福嘅開始。各位弟兄姊妹，當你能夠講出好似頭先弟兄大敬拜時所講，我哋擁有嘅係神所賜嘅，佢要攞走，我就學習順服，因為知道我嘅一生唔係呢啲嘢帶住我，係上帝帶住我。因為我知道喺每一個處境之下，上帝必然會供應。所以13、14節就話俾我聽，佢係我哋唯一嘅神，同迦南嘅神完全唔同嘅。迦南大家知道佢哋生育神，你入去拜佢，希望俾你，或者甚至有一啲唔道德嘅事情，希望滿足你嘅需要。但係我哋嘅耶和華神唔係一個咁樣嘅神，係一個創始成終嘅神，創造天地萬物嘅神。佢個福氣唔係因為你入去拜佢，係因為你願意去聽、去守、去行出嚟，甚至係認定佢係你一生倚靠，佢係你一生嘅上帝嗰時，佢個福氣就會追隨住你。牧師離開前，最後問大家一個好重要問題：喺你生命裏邊有冇完全嘅順服喺上帝裏邊？嗱，我認真問嘅，因為當我做基督徒，當我做喺裏面講神嘅說話嗰陣時，我要完完整整、清清楚楚將上帝嘅說話去讓弟兄姊妹明白。你有冇啲嘢攔咗你順服上帝，以致失去咗佢喺你同我身上邊一生嘅賜福？